通常呢啲咧就會深啲，佢主角嚟㗎嘛呢個。係啊，即係佢就係最搶眼㗎嘛理論上嚇。咁所以你要俾多啲墨俾佢，呢個可以淺啲。但係當然有嘅，有一啲可能攞佢嚟到做背景嘅嚇。咁你就睇翻你自己個構圖係點咯。咁但係呢個一樣啦。咁我當你個樹枝係主角啦，呢度就唔使。我係因為畫咗上面先有啲墨深啲，跟住變咗淺咗。係啦，個丫位清晰啲。如果唔係佢肥咗出嚟啊。以為成支嘅嗰度底下。唔係啊，我係諗住有個丫位嘅，好似覺得特別啲。填翻大啲，到時再掩飾。個洞咧可以，呢度深啲，嗰邊淺啲。咁呢個唔使整㗎啦。呢個一樣啦，即係盡可能唔好兩邊一樣咁粗同埋一樣咁深嘅顏色。即係一邊可能深啲、淺啲嚇。即係譬如如果你係畫一個樹枝嘅咁樣，咁你畫個樹枝嘅話咧，咁嗱如果你細嘅樹枝就冇分啦，係咪咁樣？但係如果你話我大嘅咁樣，咁當係大嘅，咁呢度可能背光嘅地方，咁我就會粗啲嘅啊。咁但係面對光嘅嗱，呢個背光啦啊，面對光嘅咁我就會有啲，但係有得嚟又有粗又有啊，都有係咪有啲鈍位啊？有啲鈍位。
咁都係一樣嚇。即係嗰個勳嘅咧，盡量都係喺啲暗面嗰度勳落去。咁有時久不久就喺啲光面嗰個位咧都擦少少。因為佢都係始終圓噶嘛，嗰度咪有少少陰影嘅應該都，不過冇咁多咁解。咁就唔好兩邊都一樣咁粗，同埋嗰個厚度一樣，咁就冇咁自然啦。